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整紅豆糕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咧就買一盒呢啲啫喱魚膠粉啊，魚膠粉一盒，一盒魚膠粉，一盒魚膠粉。啊，咁咧就倒咗魚膠粉先啦，倒咗落一個好乾爽嘅碗裏邊，要好乾爽嘅。咁咧就2碗糖，2杯2碗都得嘅。啊。2個食飯碗咁大又得，2個杯咁大又得，即係2杯啦嚇。如果你唔食咁甜嘅咧，可以咧減一半啊。不過驚肥嘅一半啦，即係不過通常都係咁咧就最好噶啦。咁呢兩樣都加埋一齊咧，因為要乾爽啊。撈埋佢哋，撈勻就得噶啦。撈到佢勻啦，好快脆啊！撈到佢勻晒噶啦。好啦，咁撈到佢勻咧，我哋咧就要加2杯水。熱水定凍水啊？呢啲？呢2杯咧都係要滾水。滾水，我要揾一個兜兩杯，你等一陣先。好。2個杯。2個杯，我哋咧就唔好咁樣，我哋2杯咧都要一齊倒落去嘅。2杯水啊。滾嘅水。滾2杯普通嘅杯嘅水倒落去。一倒落去咧就即刻攪㗎啦。我已經攪得慢咗，又要攪得快啲啊！因為我個兜啊太細，應該倒翻落去呢個就。算啦，等佢呢啲泡泡咧要咁樣整勻佢，要整到啲泡泡咧冇晒嘅。如果你哋自己整咧，最好揾個大啲嘅兜整，就唔會有呢啲泡泡啦。咁樣，如果有泡泡咧，盡量壓勻佢，唔使驚啊，壓勻就得噶啦。盡量咁攪到佢呢啲泡泡咧都溶晒啦，撳住佢，啲糖又溶晒啦。仲有啲泡泡咧，我哋即係揞下佢啦，整下佢啦，盡量等佢溶啦。唔使驚啊！啲水仲好熱，所以啲泡泡咧就會溶晒。因為我呢個兜淺，我應該倒翻落去嗰個兜。驚啊！一樣溶嘅啫。我話差唔多溶晒啦，差唔多溶晒咧，我哋咧就倒落呢個兜度啦。其實咧，我頭先係一樣可以倒落呢個兜度嘅，不過我又記得咗倒落去，又攪下佢咁樣，佢都仲有啲一粒粒咧，你就噏到佢咩咧？噏到佢冇啦倒落呢度咧就好多啦，就唔驚佢瀉。好啦咁樣啦我買漏咗個椰汁啊，不過唔怕，我有，櫃裏邊有。嗱，你等我一陣，我係攞杯椰，有呢個椰汁最好咧就係用呢啲紙盒嘅。最好用呢啲
份量係幾多？係啦，你睇下。200嘅 ml。係啦，咁咧嗱呢個椰汁啦，我哋唔使驚嘅，我哋咧咁啊剪咗佢啦。剪咗佢，就黐黐立立啊呢個。咁啊，倒落去。呢個屋仔奶咧就2盒，2盒呢啲屋仔奶喎。嗱，2盒呢啲屋仔奶嚇，2盒。幾多份量咧？睇下先。又係倒埋落去睇啦。呢啲屋仔奶咧，又係倒埋落去。2罐就得㗎啦，你記住2罐。咁咧就再倒豆啦。再倒豆啦，呢啲豆咧就我已經烚好咗㗎啦。你咧大概咧就烚佢咧9個字，如果你想慢慢咧煲佢半個鐘頭，焗一焗佢，再煲3個字咧就好腍㗎啦。咁咧烚到啲豆要咁樣嘅，呢個我雪過。呢度幾多？呢度大概唔使，係買5蚊豆就得㗎啦，5蚊紅豆，半斤唔使半斤。約莫半斤。約莫半斤啦，嚇，咁啊倒落去啦。約莫半斤，你中意食多啲豆咧就半斤啦，唔中意食多啲豆咧就即係買5蚊。買5蚊啦嚇，買5蚊佢都有得賣嘅。咁咧就完成㗎啦。因為佢雪過嚟啊，我啲豆，因為琴晚煲定嘅，你可以即時做都得嘅。慢慢搞到佢啲椰漿勻啦。因為佢有啲豆咧都係好實，要即係撳翻鬆佢，因為佢雪硬咗少少。嗱，最主要咧紅豆咧煲到佢爛爛地得啦，唔好煲到佢紅豆沙咁啊唔得喎。煲到佢一粒粒咧係擘開咗少少，就唔要起得咁犀利沙嘅。因為起得犀利沙咧，就食唔到豆啊，即係大概咁就得㗎啦。嗱，好似大概咁就得㗎啦。嗱，好似開咗少少咁，但係又唔要有太多水嘅。你自己因到嘅。煲到去半斤紅豆咧，收乾水，即係有少少就得㗎啦。個份量就係咁啦，你半斤豆到，中意咧就5蚊都得。我呢度咧就係半斤6蚊，你可以4蚊都得嘅。即係幾兩啊？1斤就16兩啊，係嘛？即係你自己因啦。嗱，我而家搞到啲椰汁都冇啦，係嘛？啲椰汁都 OK 㗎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個味道咧就啱啱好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咧搞到咁樣咧，我哋有呢啲大兜咧就啱啱1兜嘅。有呢啲大兜咧就啱啱1兜嘅。咁樣啱啱1兜，唔使咁滿嘅。咁我哋中意咧，唔中意大兜喎。咁我哋可以或者送俾人啊，分開幾次食啊。咁咧呢啲咧真係要1個禮拜就食完啦。即係因為呢啲係有椰汁啊。咁我哋可以分開咧就倒落呢啲細兜度啦。咁喺倒嘅時候咧，滗嘅時候咧一定係要攪佢嘅。一定要攪嘅，如果唔係咧就唔均勻嘅。咁樣攪佢，咁你中意滗幾多？係滗啲大兜細兜，雪幾兜。嗱，咁滗完咧，咁你擺入雪櫃咧，8個鐘頭就可以食得噶咯喎。8個鐘頭咧就可以食得噶啦。最好咧就雪隔晚啦，雪隔晚啦，咁咧佢又凝結啊，因為佢有呢個魚膠粉啊。咁咧就變成糕點噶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嗰個份量就係咁。好，趁你而家滗嗰陣時，我哋講埋蘿蔔糕啦。好啊，蘿蔔糕咧又係好簡單嘅。買1斤粉，1斤裝嘅粉，即係1包嘅。乜嘢粉？麵粉定糯米粉？粘米粉。係唔係糯米湯圓咧就糯米粉啦。整蘿蔔糕咧就一定係粘米粉嘅。
就唔好買錯糯米粉整蘿蔔糕喎。嗯。整糯米湯圓咧就糯米粉，嗰隻叫做糯米粉喎嚇。咁我哋咧個份量就係咁樣嘅。先咧就將5斤或者4斤蘿蔔，你中意多啲蘿蔔咧就5斤，你中意4斤蘿蔔咧就4斤，咁樣將佢刨成絲，將佢刨成絲啦。好啦，擺埋一邊。我哋咧就要一孖臘腸，或者半條臘肉。咁你中意食多啲臘肉，俾多啲臘肉咯，就半條臘肉。大概一條臘肉分開4份喎，就唔好話哇咁大條臘肉咧，我哋就切咗一半掉落去就唔係，2條臘腸就1/4臘肉就得啦。咁我哋將個臘肉咧切，同埋臘腸一齊切咗咧就要剁碎佢。嗱，剁碎咗擺埋一邊，就用冬菇。你先將啲冬菇浸好先。大概隔晚浸又好，浸定6個7個都冇所謂嘅。當佢7個你就切咗又剁。咁蝦米又係浸定咗之後，好啦，將啲水撈起，啲水唔要，淨係要蝦米，索乾就切，即係將佢剁到碎，又唔好太碎喎，即係總之係一粒粒細粒咁啦。咁就擺埋一邊。咁好啦，我哋蘿蔔刨好擺埋一邊咧，就將我哋嘅臘肉、臘腸、蝦米爆啦，可以用1粒或者2粒嘅乾葱頭去爆佢，爆香咗又落嗰啲料去爆。咁我哋咧要拎起嗰2粒爆香咗一個乾葱頭，拎起咗，然後就擺埋一邊，撈起咗喺個鑊嗰度爆香，撈起咗喺個碗度，跟住就爆我哋嘅蘿蔔絲啦。我哋個蘿蔔絲咧咪刨好咗絲嘅，咁我哋就個鑊係咪仲熱啊？係咪仲有油啊？咁我哋就攞去爆兜下咧，佢又有水噶啦。有水我哋點樣咧？有水我哋咧就將個水再加啲鹽，幾多鹽啊？我哋呢啲1湯羹嘅，我攞支湯羹出嚟先。呢啲1湯羹咧就要落1湯羹嘅鹽，就係咁樣滿嘅。就2湯羹呢啲嘅砂糖，又係咁樣滿嘅，就倒落我哋爆緊煮緊嘅蘿蔔。煮緊個蘿蔔之後，我哋再加半粒雞精，咩雞精都得㗎，再加半粒雞精，咩都得㗎。咁咪就兜啦。好啦，兜到咁上下咧，佢又有少少水出咯喎。咁咧，我哋再加1杯呢啲水，加落個蘿蔔嗰度再煮。然後最緊要係咩啊？落胡椒粉。要落胡椒粉落蘿蔔喺度爆緊炒緊嘅時候，你又落啲胡椒粉落去，兜勻佢，多少隨意啦，自己中意啦嚇。咁你冚住個蓋煮滾佢。好啦，佢滾咗啦，你又將佢兜翻出嚟。咁啊點樣搞啲粉呢？我哋買一包市面上1包1斤裝嘅粘米粉，就開落一個兜嗰度。你準備一個兜，準備係一個大概你同人講咧1斤粉嘅蘿蔔糕，咁佢就會俾個嗰啲兜嚟㗎啦。咁啊好啦，咁你就將你嘅粉倒落一個兜嗰度，然後咧你就再落2杯呢啲水，落晒落去。咁啊點咧？揾隻手或者揾個羹就攪勻佢啦，攪到好勻，攪到咧，如果你能夠可以用手咧就摸下佢，有冇一粒粒嘅白色嘢啊？咦？有冇一粒粒嘅白色嘢？冇咯喎，好勻循咯喎。好啦，將我哋爆好蘿蔔擺落去，爆好我哋嘅臘肉、臘腸、蝦米又倒埋落去。咁我哋咧就撈到佢好勻咧，就倒落一個呢啲兜度啊。嗰啲叫做你買嗰個盤啊，蒸糕嘅盤或者係錫紙盤。咁啊倒落去啦，大概咧普通咧就1個鐘頭嘅。如果你火慢咧，就9個字就得啦。咁9個字得點咧？你就要揾個筷子，我又攞個筷子先。呢個筷子啦，咁啊蒸咗9個字，就打開個蘿蔔糕，篤下佢。咦，有冇粉喎？咦，仲有啲粉黐喺呢度咧，即係表示係未得嘅。咁咧就再加多3個字。好啦，我哋呢個筷子抹乾淨咯喎，又3個字後，又再篤中間。咦，冇粉喎，係一陣透明嘅嘢，一篤出嚟係一陣透明嘅膏狀咧，即係表示嗰底膏已經得啦。如果你篤落去係個筷子度有粉狀嘅白色咧，即係就唔得。你篤咗落去係有透明嘅，全部透明咧，即係嗰底膏已經完成啦。
咁樣。嗱，如果我哋中意底糕靚咧，可以俾啲葱粒啊、芫茜啊、蝦米粒炒好咗再冚喺面咁樣啦。咁咧你就攤凍你就擺喺雪櫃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好，新年快樂啊！